今日我哋嚟玩呢個港鐵遊戲盒，啲港鐵列車愛人嘅盒啊，好靚啊！睇下入邊有啲咩先，有張港鐵路線圖啊！有一粒色仔，同埋個袋。有張港鐵列車卡，行下前買少先。有一盒你嘅選卡，同埋港鐵嘅餐卡。諗好快港鐵路線圖睇圖啊！龍盤地選卡，細機上發現啲。有好多樓梯盒啊！呢啲問題你哋又識唔識呢？每張港鐵車站卡都有唔同大票價，仲睇呢個大嘅港鐵路線圖睇圖啦，難唔到我嘅，睇下我幾快睇完，唔算啦。大家記得like同subscribe呀！